陣啦，係今日咧有留意開我哋嘅父母日記嘅 Facebook 咧，都知道我哋咧琴晚已經翻咗韓國製造嘅 Camera 電泵。是一個奶泵嚟嘅嚇，咁好多媽媽咧喺 Facebook 都有 PM 我哋，問我哋幾時翻驗貨嘅。咁今日咧可以喺我哋父母日記嗰個荔枝角鋪咧，咁其實都可以揾到 Camera 電動泵壓器嘅嚇。咁有啲媽媽就問：啊，究竟呢個泵壓器係咪新牌子嚟㗎？如果用開S 字頭嗰、那個牌子嘅電泵咧，有啲媽媽就會話。啊，點解開到最大嘅時候咧，好大聲啊！嚇，咁其實大家都可以考慮依個牌子嚇。咁但係記得啊，香港行貨咧嚇，其實個盒咧都會有雷射標貼嘅嚇。咁同埋都會認翻我哋公司係授權銷售嘅鋪頭，先至會有得保養嘅嚇。咁依個牌子依個盒咧。咁呢個雷射標貼啦嚇，咁同埋入邊咧，我哋都會有一啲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標示咧依個係原裝正版嘅正版行貨嚇。咁我唔喺度再講話究竟點樣分啦嚇。咁只要係翻代理商嚇，咁就會知道啊邊一間係賣緊正版啦。咁我哋開盒嚟睇下先。呢、這個電泵咧都會係韓國做嘅嚇，咁、今次一套咧，其實咧佢已經包咗兩套呢啲嘅，有兩套啦。兩套係啲咩咧？有兩樽奶樽啦，咁可以直接咧將嗰個奶咧就泵落去呢個奶樽度嘅，咁同埋咧兩個吸杯啦嚇，咁同埋啲管都係有兩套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即使咧之後唔見咗咧，都其實都可以配嘅。咁另外就係一個火牛啦，這個香港適用嘅火牛啦。咁呢個點心咧，話明係細嘅，嚇咁好似一個手掌位，都好靚噶。因為本身佢一個珍珠色咧，珍珠色咧都。有少少反光啦嚇，咁佢都外形都比較吸引嘅，同埋夠輕嚇，放落個手兜度咧都唔覺得重嘅依一個。咁見到依一個位咧，就係嗰個插電源線啦嚇，電源線嗰位插咗之後咧，咁你可以充電，充電咗之後咧就可以正式去使用噶啦。咁依個位咧就係插嗰個泵奶器嗰條管啊，係啊，咁可以插單泵或者雙泵都得嘅，雙泵就會泵得快啲啦，嚇。咁依個紅色掣咧就係開動嘅電源掣啦，嚇。咁你開動嘅時候咧，咁你可以初次使用咧就可以按依個 massage 個掣，按一按摩嚇。咁按完摩嘅時候咧，咁啲奶水咧就會比較容易啲出到嘅。按完摩之後咧，你再撳翻佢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正式去泵奶嘅嚇。咁加同減咧，加同減咧，你都可以咧去調節翻嗰個力度，加速嘅力度嚇。咁可以調節到自己認為舒服嘅情況嘅程度去泵嘅嚇。咁呢個泵咧。佢開咗電之後咧，30分鐘咧係會自動熄嘅，所以咧就非常之方便嘅，啊唔使驚話有陣時泵下瞓著咗喎，唔記得熄喎，嚇咁依個咧就可以30分鐘熄到。如果你30分鐘之後咧再未泵曬嘅話咧，啊有啲情況會咁樣出現嘅，即係啲奶水未泵喺30分鐘之內仲未泵曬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咧30分鐘之內咧。其實你仲未泵曬啲奶咧，咁其實咧唔使驚嚇，咁依一個咧就係咧繼續可以重撳嘅，重撳嘅時候咧咁樣去繼續泵啦嚇，咁直至你即係你泵到足夠需要嘅容量，
你可以自動去熄翻呢個個掣嘅，或者等到30分鐘佢就會自動熄嘅嚇。咁所以咧就唔使擔心話啊記唔記得熄呢個問題啦。咁所以呢個點解我哋選擇Camera去喺我哋鋪頭買咧？咁其實有原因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啊，咁我哋一直都買開日本製嘅 Doctor Beta 奶樽啦嚇。咁呢一個日本製奶樽咧，咁市面上有啲奶泵咧都未必適合到嘅嚇。咁呢一個韓國做嘅 Camera， 除咗話即係我哋睇過啊，其實佢過往嘅歷史之外咧，咁亦都配合到我哋嗰個 Doctor Beta 嘅奶樽。可以直接使用嚇，咁就免除咗一啲媽媽哦，究竟我需唔需要倒嚟倒去咧？即係譬如話，我泵完啲奶就使揾咩去倒落去 Doctor Beta 奶樽度咧，又擔心有即係啲空氣入咗落去喎。咁依一個牌子咁其實可以幫到你嘅嚇，咁希望即係揾到依一個產品就幫到一啲餵母乳嘅媽媽啦嚇。咁如果有咩問題，你哋都可以直接去父母日記嗰個 Facebook 度 PM 到我哋去問嘅。咁另外咧就係話頭先所講咧就話自己要用隻手去揸住個泵嘅嚇。咁但係唔使擔心，其實咧佢哋都諗得比較周到嘅嚇。咁佢有一個免提嘅裝置啦，免提裝置咧就你可以喺我哋父母日記買完嗰個 Camera F1 嗰個型號嘅電動泵奶器嘅時候咧。你同我哋同事講就話想加錢去買依個免提裝置，咁一盒佢就會一個嘅，咁我哋就會以一 set 兩套去買嘅，即係雙泵去買嘅。咁點樣用咧？就係本身你哋會餵母乳嘅媽媽咧，就會買一啲專係貨餵母乳用嘅內衣嚇。咁你只需要咧將依個免提裝置咧依一個位咧。就套落翻你哋嗰個專為母乳嘅內衣咧度去使用嘅，咁變咗一路泵奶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你可以做其他嘢啦，即係譬如話睇下雜誌啊咁樣啦嚇，咁就唔使揸住咁辛苦啦嚇。咁呢一個都建議大家都會買埋嘅，因為其實即係有需要去用，我哋先至會建議你哋去再買埋嘅嚇。咁亦都係一樣。依一個都係一啲香港正版行貨嚟噶嚇，咁其實咧記得你認住嗰個雷射標貼，同埋認住我哋喺授權銷售點嚇，咁就唔好去錯啦嚇。咁因為冇保養噶，去錯咗嚇。咁依一個咧嚇，咁正式咧就喺我哋父母日記去到上架嘅嚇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歡迎大家亦都喺 Facebook 度 PM 我哋，或者係。有我哋 WhatsApp 都可以直接 WhatsApp 俾我哋嘅嚇，咁多謝曬。